歡迎我哋今日嘅特別嘉賓 YT 大哥，很久不見，很久不見，很是掛念。我真都係去咗邊度啊？去咗邊度威啊？市場大哥最近市場其實都係嚟嚟去都係嗰幾樣嘢，戲同埋係啊。音樂。 A few moments later， YT 你冇錢要講喎，你係咪講？屌得，喂，要俾啦，唔係因為都因為有冇其他？因為都知你跑數跑得辛苦啊，即係我哋拍落嗰啲 MV 咧，積埋係翻數積埋咧，你都金啊，因為依家係未回到數嘅，不過係啊，係難嘅其實，所以因為我哋啲 MV 都唔係好商業，係真係冇商業做唔到啊！你明唔明？商業唔到。唔係你一路都係俾我哋幾個壓榨緊㗎，其實唔係，但係我又覺得係好玩嘅，因為你問我啦，如果我哋求其拍一個咁樣，我又覺得冇乜意思。係，即係要玩就要玩大佢。係咁 for 我哋嘅歌，我覺得先有意義。今次真係好大喎！係啊，我哋喂，屌講起今次，我哋而家俾你捉咗去大單喎，啱啱呢個肌肉式訓練完喎，我其實係有啲辛苦喎。話說大家未知咩事啦，總之我哋頭先咧，因為我哋本身由12月已經錄好隻歌㗎啦，係咁但係就出現好多唔同嘅問題啦。首先我哋腳又斷咗啦，咁之後屋企就出咗事啦，係咁然後之後你哋就去咗蒙古啦，我哋夾唔到期啦，係咁然後之後就反反覆覆我又去咗英國，然後我就病到黐線啦，係終於去到今日啦，我哋係終於首次排舞，首次排。排舞 Day One。我笑撚咗啦佢離演出時間我哋好似唔係好多啫，係嘛？我哋仲有幾耐啊？其實嗰個倒數嗱，本身咧我係諗住 between 12月同埋新年拍個 MV 㗎嘛，然後去到依家就我都真係唔知點，因為其實我睇完今日嘅進度啦，即係嗰個情況。係我係覺得，喂先，喂，想像我係覺得師兄啊，係看不清未來啊！嗱唔係我係講真，都 not bad 啦。 not fair 唔啦，係我係好擔心你，我已經好，因為我本身係諗住啊，我哋你同我哋差唔多嘅啫喎，老友。嗱手足，只能你係好少少係真係，你好少少係 agree 嘅，係第一嘅，但係都係，但係雖然都係唔係，雖然係跳唱歌手啫，但係都好耐冇跳過啦。因為咧，我其實係同咗個排舞師，我哋今次 Big Bang 嚟喎，係啊我要整啲即係有挑戰性嘅嘢啦，因為 Yes 冇必要出到去，然後大家明明做到嘅，咁冇乜意思啦。唔係啊！我睇咗佢唔係 Big Bang 料嚟㗎，Big Bang 料係 Bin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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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樣㗎嘛，得一個 Bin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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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樣，即係就係做呢個 Bing Bing Bing，唔係，bang bang bang 咁樣嘅啫嘛。呢個先係你幾時見到 Big Bang 會跳舞？排舞老師講一講啊，因為我之前聽咧就係其實你以為 Big Bang 嗰啲好隨意啊，係但係因為其實佢要有舞蹈底底先可以隨意得好睇嘅。冇錯，係，即係佢我就係想做呢啲我順隨意，但係我哋真係順隨意。隨意已經同佢講咗，我話喂要俾少少挑戰我哋嘅，係咁然後佢都搞咗好耐，所以今日我係睇完之後，我心諗死緊。有啲大鑊㗎，其實。一定唔算係少少挑戰咯，對我嚟講。係，我覺得係好大挑戰，唔係因為好多嗰啲控制嗰啲 control，協調係嗰啲咁樣嘅嘢。啊，勁撚插但係我又覺得係應該要挑戰下我哋嘅，因為我睇咗 fans 條片，我覺得喂太輕鬆，太輕鬆，唔係我即係訓練咗好耐㗎。係啊，我覺得對你嚟講太簡單，我覺得咁所以我覺得有啲挑戰性，有啲挑戰有性做到啊係啊，咁但係我都喺度諗緊啊，除咗個舞又點樣可以令到件事再精彩啲咧？即係我依家都喺度諗緊。其實首先係企 C 位應該係邊個？因為可能我哋有幾 part 嘢要跳㗎嘛，即係可能會轉啊係啦，但係轉位，但係佢個位唔轉，其他人轉得唔得？冇錯，佢唔轉㗎，佢企係啊，實喺度。佢晒先，即係後面轉。唔係起碼70%時間啱嘅，唔係你睇一次嗰啲真係會成日睇晒喺中間嘛。少少就算 C 位，但係有一個褪係後嘅企得比較多啲。嗱又咁講啦，有 formation 轉動，唔係企死佢，有嘅係但係大部分係佢企大部分啦，好冇啦，好啦。依家我都係諗咗好耐。
仲唔係咁都要諗，你咁都要諗先咁都除要諗。咗你之外，唔得唔得我發覺一樣嘢，如果我企 C 位咧，又好似尋人啟事嗰啲位自己企晒啦咁樣，我又會冇問題，唔得唔得唔得，心放心放。唔係我哋而家喺度講明先冇，我哋心甘情係啦，願。我哋我哋得兩個極端嘅啫，一係你，一係最柒嗰個。因為咪老師，唔係，我覺得係咪應該要交俾命運決定？唔係，因為你最柒嗰個企 C 位咧，你點跳冇所謂㗎，即係你其實係中間嗰個。你哋變晒 dancer 咯，咁就其他人就係咪啊？側邊嗰啲。我覺得我就想留俾命運決定嘅，只有你太爆好，你唔好咁狂爆將彈咁重要嘅，我究竟係臨尾輸嗰個啊嘛，係咪？係終極 C 位係咪？真係猜嘅，真猜嘅，真猜嘅。交命運啫嘛，我笑撚咗啊！認真。抽籤，因為包剪就有少少技術含量啊嘛。我覺得你抽籤就純美。 OK，你公道咁啊，你開個 spin 抽咯，唉，好啊，使唔使硬塞埋 suck bro？塞埋塞好，塞寶有啲慘。好難搞，好難搞。 OK 收到，而家有㗎啦。邊個撳？邊個？你嚟啊！唔係我哋一齊嚟，有切燒豬咁樣。嚇，少少我搭住你啊！ OK，搭住你啊！ OK，好，嚟準備3、2、1。喂， OK，咪師傅，咪師傅，好 yes，嚇撚死！恭喜恭喜！哇！我預計之內嚟㗎。唔係，我撚死啊！奕 Sir 本身都想㗎，因為奕 Sir 本身都想嘅，但係咧，即係我 feel 到如果佢唔係特別想自己，但係唔係幾想我哋想，因為會慘。咁啊，冇啦，好嗱，G 就係 solo 啦。咩 C 位 C 位啊，solo 啊，越撚想問打個後空翻啊，加個湯馬士。嗱，我覺得我哋係咪應該要又出啲大技喺個？大技，哦，就係再抽多個，再抽多個。又抽多個大技，即係呢個係有機會加個難度動作。嗱，即係第一彎即係無啦啦走出嚟就 solo 咁樣 C 位開唔開大技嘅先 C 位唔開。 ？C 位定係 C 位有權開埋大技？記好晒，有權啊！再嚟！即係而家呢個係跳舞入面嘅大技方，冇錯。係咪有一 part 舞會無啦啦有一個淨係佢先識嘅舞步？就係未知嘅，總之大技。有勁嘢起佢啊，或者做啲嘢啦，難嘢係難嘢。收到嚟啊！OK，可唔可以都係 double G 啊？命運之輪 ，Let's go！冇可能。 YT Let's fucking，哇！合理啊！合理啊！唔到啊！合理啊！想象唔到你後空翻10次啊！向外翻騰3周半，湯馬斯回旋，湯馬斯回旋，向外翻騰3周半。你中意做咩就做咩啦！難度係數3，起碼都3星以上。攞個頭轉下個地下咯，轉個圈。我開始懷疑地板動作嗰個人話一定要有係咪應該去黃大仙一咧？定要有啦。機會去黃大仙咧。係講緊你 C 位都冇呢個咁近。呢位你後面平少少啦。係啊，真係咪你 C 位咧？就算跳錯，你始終企 C 位啊嘛。呢我點解要電話出晒2個人選啦，已經搞掂㗎咯喎！搞掂㗎啦，搞掂係 C 位有啦，仲有冇嘢要轉㗎？你仲想搞嘅？你唔好搞咁多嘢啦。有冇嘢轉㗎？有冇嘢要搞？仲有冇嘢冇啦嘛？位嘅嚟。冇㗎啦，冇㗎啦，又 solo，你唔好搞咁多嘢啦，係你啊！係冇啦。搞掂㗎咯喎！掂，OK，好。好。位又係抽中你啊！又係你㗎啦，先。好啊，兩個比較跳得嘅人。真係點解？其實有啲係整定㗎。喂，其實係 good，個天係公道啊！認真，其實係 good，係公道，其實係 good，係認真。咁啊，大家期待下啦。 Yes，係諗到個。點樣咧？嚇，唔好再加嘢啦。我除衫。除咩衫啫？一個人除係啊，咩意思啊？即係一個人除嘅你算啦，即係一個算啦。人可以一個人除嘅，但係開大技嗰個人除咯。唔係，唔係即係如果你開大技嗰個人，有人話 ending 妖精加除衫，咩 ending 要即係結尾咧，會跟住就係啦。最尾有個頭咧。係啦，ending 妖精轉埋呢個係咪？ OK，轉埋呢個。真係 last 啊呢個 ending 妖精。加除衫啊！喂，等陣，我想點啊？我依家有啲後悔，係咪我哋可以？冇，係啊，有機會都係你㗎，有機會都係你㗎。思維再加危險動作，其實應該要冇衝突㗎，冇衝突。咁啊，唔係㗎，唔係係再撳埋你撳。 ending 妖精 ending 要精有咩要求啊？要求啊？即係除咗做多兩下 pose 啫，即係 ending 嘅時候佢企中間做 pose。做係咪？係即係 ending 要精純粹係因為即係點解？唔係，但係唔襯我哋喎，好似，因為我哋今次係 Big Bang 啊嘛。但係都要整個 ending。咁你呼吸嗰啲
都要俾最足㗎啦。我唔理㗎啦，點都要有 ending 要精啊！去咗先啦去咗先。好，明日之輪 YT ，Let's go，再嚟啊！再嚟都係你啊！特別快啲兩次好唔隨意喎呢個，好隨意㗎啦。隨意。 OK，ending 要加除衫，喂，除衫，咩鬼嘢抄啊？要唔要？最唔係，因為梁少佢嚟緊出嘢嘅。唔係咁個 ending 要精唔一定要除衫㗎嘛。係一係就加多一個除。你唔好越加越多嘢啦。冇頭有每個人有樣嘢，即係每個人都有嘢做啦。你講啦，咁你一開始唔使抽啦，你就係每個人都有嘢做。有咩意思啫？你而家抽夠啦，仲想點啫？真係抽大半有啊！已經病啊呢條友！你 ending 要精係有啲咩特別用途嘅？其實暫時未知啊。要精冇乜特別嘅，其實冇唔唔係俾個 pose 嗱，總之而家有啲咩做咧，就噏俾ending 要精咪算咯。即係嗱，你未必一定係做呢啲動作嘅，可能你除衫咪噏俾佢咯。即係你當有個人喺度先，如果有啲咩屎，有啲咩豬頭骨要佢食咧，係啦，俾雜務啦，ending 雜務啦ending 要精，ending 雜務啦，ending 雜務啦，就咁啦，就咁。就咩㗎？先操定啲嘢。 OK，隨時嗱，得啦，梁少。可以俾你黐黏，再講啦。啊！ A few moments later. 係咪應該要 Halloween come back 先？唔係你想點玩先 Halloween？如果你又嚟嘅話，唔係我哋上次震攝咗之後咧，其實幾年佢哋都希望有呢個 come back 嘅。真同埋條片太色情已經係落俾人落埋。其實係咪真㗎我係好似俾人落咗架，所以我覺得不如直接我掟條 link 上嚟俾大家 download。好啊，係咯。然後大家全部喺你嗰個 YouTube 自己 upload，好，你自己 up 到 upload 成個 YouTube 都係，冇錯，冇錯 Hydra，但係你咯切一個頭，兩個頭會出嚟，係係咪？好。我將原檔 upload，然後就大家好似都唔錯係啦，你用自己 upload，睇俾個感受。成個 YouTube 都係呢一條片。你呢個好撚勁喎！即係啲人咧，通常一條片要谷幾百萬 view 嘛，我哋幾百萬條片全部每人一下100萬啦！屌，係果然係市新場概念嚟喎呢個，係咪我以為先？ marketing，好撚勁喎！嗰係 marketing，你咁極都仲睇到嗰條片，咁樣就係你首新歌咪 fucking number one 唔係 fucking champ 啦唔關事嚇，唔先，係咩？等陣先，係點樣先？即係唔好呢個只可以講係柒咗。嚇又慘，等陣先，咩事咩事咩事先？咩事唔係咩事先？我以為你係咩情況先？反轉嚟玩喎。真心唔係，即係我真係 upload 嗰陣時係冇諗過係會咁樣，因為我係諗住第一幅圖，然後之後就揭歌名，第3日就出歌啦，即係咁樣嘅。咁但係我係絕對係低估咗大家反應，係即係我喺嗰個麻麻地啊！呢個操作真係唔係我一碌到嘅時候心諗，屌你周欣廷又搞乜嘢啊？但係真係我都又搞即係乜撚啊？有任何唔舒服嘅人咧，即係非常之唔好意思，即係呢個絕對唔係我想見到咁，即係最大嗰樣係搞到人啊，搞到即係可能 Jace 啊好朋友嚟幫手拍啊，去到大家又哎呀點解咁啊？即係呢個係最唔想發生嘅，咁呢個做得唔好咧。係認嘅，即係真係非常之唔好意思嘅，即係我亦都覺得唔應該咁樣操作。我覺得個名係抵俾人笑嘅。哦 marketing 係抵俾人笑嘅，係好笑嘅，係好型喎。其實係幾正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你無啦啦有個新朵啊，其實又食又食到你，認真又符合翻你本身做嗰件事。唔係，只可以講係本身唔係想咁樣操作，而出到嚟亦都唔好，然後亦都係真係唔想咁，但係最後呢個局面，我覺得就係要接受翻，係真係唔好。OK，真心，所以大家笑我係接受唔係你有呢個諗法，我哋係尊重嘅。所以結果嚟講，其實係有少少。唔係，喂，其實係咪咧？係幾好啊！如果唔係你首歌冇人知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唔係 fucking champ 喎。唔想咁樣㗎，想咁樣，真係唔想咁。係啊，你 champ 以網絡界角度嚟講咧，其實係唔錯，唔錯。係唔係咁？唔想咁㗎，唔想咁，真係唔想咁。唔係想咁嘅，唔係想。你係唔想要呢啲黑紅嘅嘢？因為出咗之後就係咁簡單兩三個鐘之後，我心諗死啦！我就問嗰喂，一係我哋拱晒啲嘢出嚟，定係我哋收翻個 post？佢話唔好收翻個 post。佢話你 deposit 收仲仲衰，咁所以真係唔想咁樣。但係無奈發生咗，我覺得係經一事錯一字啦。
但係 marketing 呢個名，我最係啊，咪遲啲啲人又攞嚟鞭屍你係冇問題㗎啦，都係嘛？我而家諗緊以後嗌你 YT 好定嗌你 marketing 好啊？唔係咁我又覺得呢個太長啊，唔順口啊，最主要係冇啦，即係我覺得抵俾人笑嘅。下次正正經經宣傳咯，先我搞咁多嘢咯，係咯，我太多色水係嘛？係咯，唔係或者識水可能問下我哋先，喂真係喎，識水嘢你點夠我哋嚟啊，老友？呢個真喎，問一問我哋先啦。所以我熟家寶啊嘛，你揾咗我哋先啦。係啊，唔係最緊要係真係唔想搞到人啊。係呢個係最唔想嘅局面咯。唔係，我覺得最主要係咧，因為咧，自從你哋你同阿 J 上次嗰單嗰個咧，啲人咧對你哋嗰個期望係嗰個熒幕情侶咧有好大嗰個期望啊！我你突然間咁樣咧，我本身碎咗佢哋嗰個心啊！我本身都係覺得啊，大家應該因為都想睇到呢個熒幕嘅咁樣啦，所以先揾佢演嘅。咁但係就即係呢個真係就出咗事啦，冇得解釋啊！只可以接受應有嘅俾人講，少少炒車，只可以咁講。公道公道。係啊，炒車現場意外現場咯，專屬我嘅一首歌，真係冇得鬥氣㗎啦，冇得鬥氣，呢個冇得鬥氣。所以冇得講呢個係非常之好啊，做得唔好。